哋咧就係行呢一個叫做波浪谷啊，行波浪谷。本來咧就有呢條玻璃棧道行嘅，今日因為太大風啦，冇得開。今日齊齊都要行，咁啊好啦，開心啦，有人陪住行啦。玻璃橋，如果唔行玻璃橋呢，我哋就喺呢度行呢段咯。其實都唔難行啊。OK， 今日行呢一個呢係位於陝西嘅波浪谷啊。咁原定呢就會行玻璃橋嘅，收費呢就係50蚊。因為呢遇上沙塵暴啊，大風沙，咁呢就冇開，咁就要行呢一個樓梯行落谷底，然後呢就過去嗰個叫做火焰丹霞。咁而家呢呢度呢就係由谷底嗰度影返上去睇嗰條玻璃棧道。玻璃棧道呢只係行5至10分鐘行完㗎啦。咁而家呢多咗呢條路呢，咁行多20分鐘到啦。一個景點呢就係由呢條樓梯行上去，就會到達火焰丹霞㗎啦。咁全場呢呢一個繞住一圈呢，就係大約行半個鐘頭到啦。如果玻璃棧道呢，就一出嚟呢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啦。咁省返好多腳骨力嘅。太空人基地啊！登陸月球啊！我哋哇 moonwalk 漫步呀！太空人漫步。喺呢度影返張相先。波浪谷呢景區呢就係位於陝西北嘅，咁佔地呢就44平方公里嘅，係一個5A 級嘅旅遊景點嚟㗎。呢一個呢係一個好新嘅景點嚟㗎，2019年呢先正式對外開放嘅。景區呢係以丹霞地貌為景觀嚟嘅，咁呢佢有啲波浪嘅水紋經過，所以呢就稱為波浪谷啦。而佢形成呢，佢而家呢已經係9600萬年㗎啦。被流水同埋風力呢，自然咁雕塑出好似一啲年輪啦，同埋大拇指嘅形狀喎，亦都好似有啲流水嘅波紋經過。由於佢嘅丹霞地貌呢，就仿似火星啊，好似去咗火星探秘咁樣啊。但係呢個景觀實在太大啦，係需要用航拍呢先睇出佢嘅美態嘅。可惜呢今日呢就實在太大嘅風沙，未能可以放到航拍啊。我覺得呢由高空睇返落嚟呢會更加靚同埋壯觀㗎。嗱，就好似呢一個同心台咁啦，要高空呢先睇到嗰個台呢係有一個心形嘅。嗱，呢個景點呢就好似一個手指嘅紋咁樣啊。咁呢當然要用啲想像力啦。好，睇完呢一個谷亞浪呢，就沿樓梯落去。
咁另外咧就會去到一個觀景台嘅位置啦。哇！呢條沿路咧，俾大家感受下當日嘅風沙。哇！其實啲沙咧係兜口兜面咁吹埋嚟啊！咁咧，因為成日要拍照啊，所以我都唔戴口罩啦。翻到去咧，一面都係黃土啊，要清洗埋鼻哥窿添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呢個台啊，有一個台階啊，嗰個好似玻璃台階咁㗎。哇！呢個觀景台。地層剖面，呢個要影一影先，就卡先。有時旅行咧都好多謝身邊遇到嘅團友啊，咁可以幫下我影下相啊，唔使張相咧都係埋身照啊，因為呢啲大景咧一定要有人幫手影咧，先可以影到好宏偉壯觀嘅相嘅。咁多謝同行嘅朋友幫我拍攝到咧咁靚嘅風景啊！台咁樣嘅一個大峽谷，幾細啊！然後落返去彩石步道，我呢度咧影出嚟咧寫住波浪谷嘅，係啊。好似個鋼琴鍵咁樣，一路行咧，一路有音樂嘅。一路行一路有音樂，呢條。前面呢一個休憩驛站呢，就係我哋呢條路線嘅終點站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呢繼續往下行，就去呢個赤壁丹霞啦。丹霞，好，繼續走。有個懸崖壁咁樣，咁就叫做赤壁。好，赤壁丹霞咧，建議係行2個半鐘頭嘅喎。咁佢途經咧都有好多個景點嘅，咁所以咧要加快腳步啊，因為咧俾嘅時間咧都幾趕嘅。如果影埋相拍照，好，根據我嘅行山經驗咧，呢條路線咧唔係太難行嘅。2個幾鐘頭咧，一定行到出去，同埋影到相嘅。咁成個團咧，只係得我哋呢度2位咧係行
晒呢個全程嘅啫喎。能夠完成呢條路線咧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因為原來尾段咧真係好靚，好值得行㗎。沙文呢個位置咧，回望返去玻璃橋咧，都係好靚嘅景觀嚟嘅。喺呢度可以打卡，呢度就係一個龍門啊！龍門咧就係龍門客棧啊，咁佢有啲好靚嘅租戲服啊嘅地方，俾大家咧租咗啲戲服咧喺呢度做大合啊！咁對住呢嚿大石咧，就有一個叉位嘅，就叫一步登天啊！好似一步咧，你攬過去就可以上到個天咁樣。咁經過呢條棧道咧，一路咧就旁邊有啲蘆葦啊，咁亦都有一個景點就係回音谷啦。再向前行多少少咧，就會去到時空走廊噶啦。行到出嚟咧，呢一個叫做嚴家寨子啊！哇，估唔到咧有個水源喎，水上丹霞又叫做，估唔到喺呢啲黃土高原裏面咧有條咁大嘅水源啊！前行咧用15蚊咧就可以坐呢個飛雲梯啊！咁省翻啲腳骨力，嗱一步就上到嚟呢度啦，省咗好多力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由呢邊樓梯上啦。咁個觀景都唔錯嘅。好耐冇行過山啊！呢條山路咧可以講係我行嘅最靚嘅一條山路啊！又輕鬆，風景又靚。真係好開心啊！十江台嗰條線呢，就話係一個時間軸嚟嘅，據聞咧可以穿越前世今生㗎。上到嚟呢個高台咧，你睇下回首一望，連綿咧就似唔似一幅千里嘅畫廊喺你面前啊？好似一幅好靚嘅山水畫咁啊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叫做千里畫廊啦。咁大家行過就要慢慢欣賞下啦。
啊，好似係咪啊？有個驛站啊，十江驛站。跟住我哋去神樹橋啊，回首橋啊。好，繼續。行到嚟呢一度呢，兩邊嘅峽谷呢就慢慢收窄啦，形成呢一個長長嘅走廊，慢慢咁樣收返入去，咁個景呢都好靚嘅。咁有種感覺呢，好似俾兩邊嘅山峰呢包圍住、環抱住嘅感覺啊！原來呢一度呢就叫做丹霞曲巷啊！沿呢個峽谷走入去呢，哇！一路都有好大嘅驚喜啊！走到盡頭呢，送你一朵玫瑰花，實在係太美啦！嗰個景點呢就叫做時空峽谷啊！呢個位置呢，一定唔可以錯過。原來呢，我沿途呢都有人問我啊，喺邊度啊？嗰朵玫瑰花，原來就係指呢一個景點。咁我嚟到呢都好驚喜啊！真係好靚啊！跟住沿路行返出去呢，冇幾耐就會見到呢個彩虹天梯啦。再10級以上，咁呢就會返出去個回首橋。從回首橋向下望呢，又會望到頭先嗰個時空峽谷嘅。呢個就係位置玫瑰花嘅位置啦。行到嚟呢度呢，就差唔多呢條路線呢，終點再望㗎啦。橋啊！哦，呢個叫神樹橋。神樹橋啊，呢個叫做。
望呢一個呢，就叫做遺忘谷啊，將你唔開心嘅記憶講出嚟，就會遺忘喺呢一度噶啦。好，龍心橋啊，嗱睇住啦，橋下邊嗰一粒呢就叫龍心啦，呢個就叫做龍心岩。龍神呢就話龍心呢可以俾人哋勇氣噶，能夠行完全程呢都係一啲勇氣嚟噶。